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MC Sir。今日想同大家好快咁樣重溫翻二分母加法嘅重點。二分母加法呢，我哋要知道，我哋係建基於同分母嘅加減法裏邊嘅。咁所以喺我哋做二分母嘅加減之前，我哋先問一問自己，究竟我哋識唔識得同分母嘅加法？OK，俾個例子考下大家咯。究竟7/4加1/7等於幾多呢？如果你嘅答案係14/5嘅話呢 OK， 唔好意思啦，錯咗嘅。記住，同分母嘅加法呢，當兩個份數或者3個或者4個或者10個都係啦，只要佢哋嘅分母係相同嘅時候，我哋做加或者減呢，我哋只需要處理翻個分子嘅啫。舉個例就係咁樣啦，7/4加1/7，因為分母係相同，所以分母我哋不變照寫。只需要處理嘅分子嘅相加或者相減，所以7/4加1/7就等於5/7。OK， 減法一樣嘅，7/4減1/7，最緊要留意翻佢分母係咪相同先。係嘅話，我哋只需要處理分子嘅相減，所以7/4減1/7，答案好自然就係7/3啦。所以我哋要知道呢，去做份數嘅加或者減嘅時候，喺呢個時候我哋俾個警號自己 ，OK， 記住佢呢個係個 check point 嚟嘅。最緊要係咩呢？做份數加同減最緊要就係睇佢嘅分母係咪相同。OK， 咁可能你會話啦，你明明今個短片你話教二分母嘅加法嘅喎，點解講咗咁耐都係講同分母嘅呢？冇錯，其實呢，二分母嘅加法呢，我哋唔能夠直接去做加或者減嘅。當佢分母不一樣嘅時候，我哋係需要將佢變翻同分母先至得㗎。點樣變呢？舉個例子俾大家，譬如呢條數2/5加3/8，嗱，分母係不一樣㗎。OK，咁我哋要點樣做呢？我哋第一步呢，就要先揾翻5同8嘅 LCM。咁點揾 LCM 呢？上堂嘅時候教過啦。咁我哋嘅目標係咩呢？我哋目標就係諗一諗，究竟有邊個我哋揾佢哋最少公倍數，令到大家都能夠變到相同嘅分母。OK， 譬如我哋知道5同8嘅 LCM 係40，咁即係話2/5呢個數呢，就可以擴大變咗一個40分之乜嘢嘅數啦，係咪？而佢哋嘅數值係相等嘅，冇變到嘅，同人哋8/3亦都係啦。點樣去做呢？好簡單，教大家一個方法，跟住呢個步驟就得㗎啦。我哋先睇下舊個分母5乘幾多等於新嘅分母啊？5乘8係咪？我哋再將呢個8乘翻舊有嘅分子8乘2，所以5/2就等於40/16。同樣地8×5中40。個5乘翻個3，5×3=15，所以呢度就係15。OK， 咁我寫翻好啲俾大家睇啦。當我哋知道2/5擴分變咗40/16，8/3擴大咗變咗40/15，而最重要係乜嘢？最重要係擴大完之後，呢兩個份數個分母已經變成相同啦，係咪？分母相同，我哋只需要處理分子嘅加法。所以答案就係40/31。當然啦，其實上過堂嘅學生都知道，我哋唔係每一次都要用一個短除法去求佢嘅 LCM 嘅，當中有幾個比較快嘅方法。咁呢度就唔再講啦，因為今次係想分享翻一個基本嘅技巧俾大家記住嘅啫。咁所以大家記住，當分母不一樣嘅時候，我哋先求佢哋嘅 LCM。呢個 LCM 就將會係新嘅分母嚟嘅。OK， 記住呢兩個 check point。第一個 check point 就係分母不一樣，我哋要點做啊？諗辦法變都一樣。叮一聲諗下，咁點令到佢一樣啊？揾佢嘅 LCM。揾完佢 LCM 點做啊？睇下點樣擴大個分子，因為分母擴大咗變咗40，咁分子都要擴大噶嘛，係咪？分母擴大咗幾多倍，分子咪擴大翻幾多倍咯。去到呢度，相信大家好清楚噶啦。咁有冇少少嘅提示俾大家呢？都有少少嘅。
不過就喺個答案嗰度。譬如喺份數裏邊，當我哋計到個答案，舉個例，好似第一個咁係6%，我哋見到係有得約揀嘅呢，咁我哋就需要將佢約揀2×3=6，2×4=8。OK， 所以6/8就可以約揀到3/4。而當我哋見到，譬如我哋做份數加嘅時候，見到個答案係假份數喎，咁我哋就要用上堂教佢嘅方法去將佢變翻做一個大份數。所以如果你個答案係6/8嘅話呢，學校係需要你將個答案約揀成3/4，咁先會俾足分你㗎。如果你冇約揀嘅話呢，哎呀，唔好意思，好可能呢，老師就俾1剔1點，會扣你少少分啦。同樣地，如果你答案係13/5嘅話呢，麻煩你將佢演變成大份數2又5/3，咁先好交卷。去到呢度呢，希望短短幾分鐘嘅短片能夠幫助到大家去鞏固翻二分母加法嘅做法。下一條片呢，就會同大家講二分母嘅減法。咁可能你會話，頭先你咪講咗加同減係一樣嘅咯。咁大部分係一樣，當然中間亦都有啲少少嘅巧妙嘅。咁所以如果你做熟咗加法之後，想做減法都可以睇到下一條片，攞翻當中少少嘅巧妙，袋翻喺個袋度記實佢。咁到時考試測驗啊去做嘅時候呢，就覺得好輕鬆去做到㗎啦。好，下次再分享俾大家，再見。